同你同聲同氣，Gay Radio.HK。小說同志，好開心大家繼續支持 Gay Radio.HK 小說同志呢個節目啦！我係節目主持記者甲。咁睇過同志戀人節目嘅朋友呢，咁對於小曹同埋老公豬呢 pair 咧同志戀人呢，相信都唔會陌生噶啦。咁喺呢個即將出版嘅男同志口述歷史刊物啦《情場同志》入邊呢，咁正正呢就係一篇好深入嘅採訪呢，就係關於呢對同志戀人嘅經歷個噃。係啦，咁今日呢，我哋好開心請到呢情場同志嘅統籌之一阿 Sharon 啦，咁就寫手阿 C 啦，咁仲有呢，就係受訪者嘅小曹嘅，咁一齊現場呢，傾下究竟呢一篇嘅文章係點樣寫出嚟啦，好嘛？好啦，咁呢三位嘉賓不如同大家 say 個 hi 先啦。Hello， 大家好。逐個嚟啊！好係我係阿 C 啦，咁就依家喺中大讀緊文化研究2年級，咁就負責寫小曹呢一個訪問嘅。Sharon 我係 Sharon，咁係呢本書嘅統籌之一啦，咁我都喺中大讀緊文化研究，咁我係3年班，咁除咗我自己都有着手寫呢本書其中一個古仔啦，咁另外就係做一啲後期嘅校對同埋編輯工作啦。同埋另外一樣好重要嘅工作就係逼巴基同我交功課俾我。搞編輯係咪？小曹咧，個個都咁樣開頭我都係中文大學嘅學生啦，咁我讀緊性別研究㗎，咁我係呢本書嘅受訪者啦，就俾佢哋逼巴要去答問題嘅，同埋嗰日要煮餐好飯俾大家食啦。好唔好食咧？唔知嗰日好好食，咁唔好食。咁就咧從啲聽眾咧了解下個菜譜寫啲咩先。係啦，咁當然第一個問題就係問，其實點解會有呢個即係訪問小曹呢個構思嘅咧？係咪因為同志戀人咁 hit 先至揾阿小曹先？其實一來係因為好近啦，大家都讀中文大學啊嘛，咁阿小曹同聖學會主席李慧儀阿 Jo 咧咁就好熟嘅咁樣，咁另外佢同志戀人聲名大噪，冇理由唔揾佢咧，就係咁啦。同埋另外就係因為知道佢同阿小蜜蜂咁樣啦，咁佢哋即係佢哋同居咁，其實喺我哋本書裏面咧就係唯一一對係一齊會接受訪問嘅，咁好羨慕喎。係呢啲嘢一陣間再講，真係好羨慕。係啦，所以就捉咗小曹嚟做我哋嘅古仔之一啦。難唔難請啊小曹？唔係，小曹好平易近人嘅，其實。呢個真嘅，係。係咯，咁其實本身你哋3個係之前受訪之前都係識㗎，其實係咪？我同小曹受訪嘅之前都係認識嘅，咁阿 C 之前就應該唔認識小曹嘅，唔識咯，但係就成日喺 campus 度見到咯。係啦。咁其實即係咁就接受即係應承咗接受咗個採訪啦。咁其實事前咧有啲咩準備功夫嘅？有咩準備功夫？係啦，小曹先乜嘢？我只係諗嗰日煮咩嘢嘅啫，同埋要執屋啦，要掃塵啦，係小曹做嘅仲多過我哋應該。咁其實小曹嘅之前咧就執咗佢同佢哥哥係攣直孖兄弟嗰度嘅一啲嘢俾我哋睇，同埋send 咗嗰個同志戀人嗰個鏗鏘集節目俾我哋睇，咁就叫我哋做定功課先去訪問佢嘅。阿 C 咧有冇啲咩特別嘢做過？我都係睇翻之前同志戀人嗰輯鏗鏘集啦，跟住同埋都係上網 search 下睇小曹咁，仲有啲咩要知定先咁樣。咁犀利有未？淨係打 Google 已經 search 咗個名，係啦，好多㗎啦，好多個曹明咁樣。內地都有啲㗎，係咪？咁驚？咁其實最初採訪嘅構思係點樣嘅咧？我想知道。其實我哋做12個嘅男同志口述史，咁其實就11個古仔啦。咁中12人，咁因為小曹嗰度就佢同小蜜蜂咁就2個，所以就夾埋12個。咁其實我哋都係諗住想，因為其實咧係冇一啲經驗，冇一啲經驗係之前係冇人試過咁樣做一個男同志口述史，即係一個咁深入咁樣去講一個口述史，一個 oral history。咁所以其實都係想做翻一本咁嘅書咁俾大家睇多啲呢一啲嘢咯，係。
同埋其實另外我哋本書都係 base on 每一個古仔嘅受訪者佢哋自己嗰個故事咁就為先嘅，即係佢哋嘅成長或者佢哋因為自己個身份會經歷到啲乜嘢啊，同埋佢哋嘅愛情會係點樣啊，個情感模式會係點樣，係咯。係咯。咁頭先都聽你講過啦。咁阿小曹咧係今本書唯一一 pair 咧情侶檔接受訪問啦。係咯。好想八下咧，阿小曹啊，其實阿老公豬咧係因為咩原因咧俾你打動咗嚟接受呢個訪問嘅咧？知好低調㗎啦，佢今日都請唔到佢嚟。係啊，佢唔出席呢啲地方嘅。有咩？其實佢原先都拒絕嘅，就佢哎呀唔好啦，出咪殺手鐧先。咁我嗌佢嘅，我就話一來 Julie 即係我好熟嘅朋友啦，咁我就話佢如果成個 project 都係佢 lead 嘅話，其實佢好信心嘅，即係唔會好似有啲媒體咁可能會做得好肉酸嘅。咁而且佢會尊重佢嘅私人嘅，怕佢唔好擔心佢會曝光，咁所以佢做嘅訪問內容啊，或者出嚟之後都會即係盡量保護佢嘅身份嘅。咁另外我記得就係佢都最初同佢講呢啲説話，佢都唔制嘅。我就話咩但係唔係你諗下，如果50年或者100年之後，我哋個故仔寫咗本書啦，咁呢本書喺圖書館有一個咧啱出道嘅同事有啲困惑嘅，佢圖書館未揾到我哋呢一個嘅故仔，所以我哋可能100年之後香咗啦。但係如果佢有睇呢個故仔之後有一啲嘅啟發，令佢哋譬如開竅或者諗通咗一啲嘢咧，我覺得已經係有積好大嘅陰德㗎啦。咁亦都係點解即係佢仲要好啦做啦咁樣。係咯。嗱咁嗰日就採訪啦，個人腳就係你啦，阿老公豬啦 Sharon 啦，阿詩同埋阿 Jo 一齊嘅，係咯。其實可唔可以講下其實嗰日個過程大概係點咧？嗰日我哋幾多點入去㗎？你記唔記得？6、7點係咯，都係呢挨晚嘅時間 around 呢個時間入去，咁就然後我哋就去小曹屋企，咁佢同阿小蜜蜂就煮咗一餐好美味嘅晚餐俾我哋食啦。咁我哋一路食咧，就一路打下牙鉸咁樣傾偈啦。咁然後小曹同阿小蜜蜂就帶我哋參觀佢哋屋企啦，咁就好細緻咁樣講佈置，因為佢哋搬咗冇幾耐啊，咁一齊住咁樣，咁係咧就話同我哋講呢個佈置間屋花咗啲幾咩時間啊，花咗啲咩心機啊嗰啲啦，係啦，咁就講完即係我哋參觀完佢哋屋企之後，就開始即係坐低做訪問啦，係啦，咁就大概做咗係咪3個鐘頭度啊？即係如果淨係計訪問就做咗3個鐘頭度。係啦，都傾咗好耐喎，其實。係啊。但係圍繞啲乜嘢比較多咧？其實係個內容入邊。其實我哋原本expect 去做訪問嘅時候，就可能因為小曹自己會做好多同志佢會做好多社運嗰啲嘢，咁同志運動嗰啲嘢，咁但係 turn out 呢方面講嘅就唔多，咁可能因為老公豬喺度啦，咁就講咗好多佢哋一路嘅即係之前嘅男朋友啊，然後佢哋點樣識啊，然後佢哋嘅感情生活啊咁樣，即係聽到我哋都熱血沸騰啊！原來係羨慕啫，羨慕。我想八下食咗啲乜嘢啊？佢哋兩個煮咗啲咩食啊？食咗。係咪手勢先？食咗一個肉餅啦，同埋食咗呢個咁嘅西蘭花蝦醬鮮油炒西蘭花，同埋斬咗隻燒鵝，係啦，非常美味。好食啊！幾好食啦！我見到篇文咧話即刻洗埋碗嘅，係咪啊？係啊，洗埋碗。係兩個男仔洗碗。佢哋極速洗碗，佢哋兩個洗，係啊！我哋喺佢間屋度轉嚟轉去啦。唔係阿老公豬係有人喺度先洗嘅啫。哦，即係平時就都係你洗嘅啫，係咪？真係，所以點解我而家唔煮咧？哦，感同身受啊！呢啲。OK， 咁嗱，問翻阿詩啦，咁其實即係。因為之前你就唔識阿小曹噶嘛，咁第一次就同阿小曹做呢個嘅採訪啦，咁去埋阿小曹屋企啦。咁其實同當初想像嘅有冇啲乜嘢唔同先，或者係想像係點嘅先？當初我哋想像兩個男仔嘅屋企係咁，即係照正常想像，咁就梗係應該好亂啊，然之後又唔知點咁樣咯。同埋因為平時即係之前又唔識小曹咧，譬如平時嘅 campus 都係撞到，咁佢又唔識我邊個，得我知佢邊個咁樣。跟住即係會覺得，咦，好似好 cool 咁樣喎，即係好似唔知點樣同佢講嘢咁樣。咁但係去到佢屋企，其實個感覺係好 warm 咯。因為即係啲佈置好細緻咁樣，跟住啲嘢好整齊啊，擺得好靚啊，即係完全係
另一種感覺咯。因為我見到即係當啲家私咁每一樣嘢都擺得咁企理嘅時候，就會覺得應該係一個幾細膩嘅人咁樣咯。其實我懷疑佢哋兩個有潔癖㗎。應該有喎，係咪㗎？好似反係咪光咁係啊，係啲人反光嘅。係你嚟之前，我吸塵拖地抹塵啊咁樣。即係高官嚟之前洗下盆地咁樣。係啦係啦，嗰陣時應該老公豬都未翻，我通常都好少做呢樣嘢。10次有9次半都係我負責屋企嘅清潔嘅，但係我冇潔癖嘅。咁同埋本身你係住村屋㗎，係咪係啊？其實同當初嘅想像冇唔同咧，都係新界西，係咪即係元朗定係邊一頭嗰啲？係啊。講起呢樣嘢就非常之傻啦！嚇我哋落咗車之後，我第一句問嘅説話就係點解我好似仲喺旺角嘅？即係想像中真係啲好荒蕪嘅地方，但係原來其實都幾旺角，即係幾繁華咁樣咯。咪10年前可能仲係咁。但我哋因為太少去嗰一頭啦，係啦，係不過入到佢哋屋企嗰條村就比較靜啲，係啦，明咁就係咯，嗰符合度我哋嘅想像。係啦，嗰度就符合咗我哋嘅想像。係啊，其實訪問嗰陣時咧，有冇啲咩特別嘅事發生過咧？佢哋兩個不斷喺度互補大家講漏咗嘅嘢。就未去到搶答咯，但係佢哋就有陣時即係除咗互補之後，就不斷喺度更正咯，又係啦。係咪有啲咩重要嘅人唔記得咗，跟住夜晚俾人跪玻璃先？冇，即係記錯啲日子啊，記錯啲機拍開幾耐啊嗰啲。呢啲冇，我係記得好深刻嘅。係咪有啲以前嘅烙印就記得啦？係咪？我之前想像，因為我之前都同阿小蜜蜂碰過一次面嘅，咁但係嗰陣時就真係淨係打過照面就冇講過嘢。咁嗰陣時俾我個 impression 就係非常之 shy，唔係好講嘢嘅一個人咁樣啦。咁但係 turn out 做訪問嘅時候，原來佢都非常之多嘢講嘅。佢同小曹係一半一半嘅講嘅嘢，係咯。即係呢個比較係想像之外嘅。今次即係成個訪問入邊咧，即係大家最深刻嘅乜嘢咧？即係 through 成個訪問。先講先啦。係先講先啦。即係對於訪問係對於訪問嘅內容，或者對於即係訪問呢件事，因為之前你係唔識阿小曹噶嘛，咁啊雖然都係即係透過同志戀人，即係睇得多阿小曹同阿老公豬嘅咁嘛。咁今次就真係見埋面傾埋偈啦，做埋個採訪啦。咁即係咁深入嘅認識完之後，咁其實有啲乜嘢唔同咧？同之前？其實有兩方面我係幾深刻嘅。其實一方面就係因為我本身讀女校啦，以前中學，咁我就識好多 les 咁樣啦，但係就好少會識到啲 gay couples 咯。咁訪問即係小曹同老公豬嗰度，其實係第一次去接觸，即係咁落實咁去接觸一對 gay couples 咁樣。咁個感覺其實係幾特別嘅喎，即係佢哋原來係因為冇見過，即係佢哋同埋佢哋嗰段，佢不斷喺度講緊佢哋點樣識嗰啲咧，又勁令人羨慕，即係好 sweet、好 sweet、好 sweet 咁樣。跟住然之後，同埋係見到佢哋即係一路訪問成個過程咧，佢哋係好了解對方咯，即係大家喺度講緊一啲嘢，然之後又不斷喺度補充緊對方講嘅嘢，其實係完全好似係兩個人，但係已經 merge 咗做一個人咁樣，即係好了解咯。跟住我覺得係啦，跟住嗰一種感覺係好感動咯。同埋另外一度，我覺得係幾深刻嘅就係佢講翻佢同佢阿哥大吵嗰度，即係講佢阿哥依家讀緊神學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就喺度講緊其實即係佢阿哥係話。佢係好接納佢噶嘛，跟住同埋係覺得神即係基督教應該係去接觸一個更加大層面嘅嘢，而唔係去琢磨一啲小事嗰度。其實呢一點對於我嚟講係好深刻咯，因為反而我又識好多基督徒噶嘛，跟住其實佢哋又真係喺度琢磨啲日常生活上面唔可以犯呢啲，唔可以犯呢啲，反而啲好大層面嘅嘢就忽略咗咁樣，係咯，咁都係一個幾好嘅提醒咯。Sharon 咧？其實對於小曹同小蜜蜂呢一個古仔，因為除咗我跟咗去阿詩同埋小曹呢個即係呢個古仔嘅訪問之外，我仲跟咗其他嗰幾個即係嗰10個古仔嘅訪問。咁其實好唔同嘅就係小曹同埋小蜜蜂呢一對嘅感情，即係佢哋係個感情嗰個模式啊，係同其他嗰啲好唔同。佢哋其他嗰啲通常都係會
佢哋好難會有一個好 long term 嘅 relationship 出到嚟，可能有好多因素影響啦。當然，咁呢一樣嘢係，所以聽佢哋故仔嘅時候，個感覺係特別 sweet 噶，即係同其他真係唔同噶，係咯。我諗呢樣嘢係我比較深刻嘅一樣嘢咯。咁同埋即係問翻你哋兩位啦，即係睇完即係你哋睇過同志戀人啦，咁再今次自己即係做埋採訪嗰個角度去睇翻阿小曹即係呢一 pair，其實你哋個感覺有冇啲咩唔同？因為之前就會覺得小蜜蜂佢好似個感覺好怕醜啊，跟住即係因為佢自己個身份方面，即係又唔希望即係唔希望曝光咁，就會覺得可能佢都唔係好願意去講翻即係兩個人之間嘅嘢，但係反而唔係咯，即係落到嚟，即係我哋譬如出呢本書咁樣，即係佢係好願意去為呢一段感情，即係唔係都算付出啦，即係佢係好願意去表達佢對小曹嘅愛咁樣咯，即係我覺得佢係好肯講咯，咁有少少即係同我想象中，咦又唔同喎咁樣咯。雖然咧，對我嚟講，我諗我估個成個 picture 會更加完整佢哋兩個嘅感情，因為同志戀人嗰度都係阿小曹單方面咁喺度講佢哋嘅故仔，咁有好多細節其實係冇講到，即係佢哋除咗佢哋嘅感情之外，就係佢哋以前所經歷嘅嘢，咁其實以前所經歷嘅都會係一個即係造就咗今日嘅佢哋，咁我覺得加埋小蜜蜂嘅聲音喺入面，會令到佢哋成個感情嘅會更加完整咯，俾我個感覺係咯。小曹咧，小曹嘅感覺有冇咩唔同？其實即係經過今次嗰個採訪，冇啦，你都了解對方㗎，你已經對方冇，即係反而譬如對話嘅時候，我哋會互相補充，呢個幾有趣嘅。亦都即係睇到我哋其實好多事，即係好多嘅事件都係一齊經歷嘅。咁所以我即係從兩個角度去睇翻同一件事啦。咁幾有趣，即係嗰次會聽翻原來佢對嗰件事係咁樣睇嘅。即係我會有另一個睇法咁樣。即係互相嘅了解佢多咗。係啦，咁即係促進我哋嘅了解啦。咁做咩啊？但係我反而係佢做完嗰個訪問咧，其實佢都冇乜點樣轉變自己立場嘅，即係佢都變成自己立場即係點？即係佢未必會好願意去了解啦，或者去參與啊，或者係咯去參與譬如一啲同同志運動有關嘅嘢咧，就算唔直接有關，佢都盡量都唔想掂咁樣。咁所以我嘅態度上冇乜轉變啦。譬如話佢哋錄音啊，或者喺第二度做啲嘢要夜翻咧，都會得閒發脾氣咁樣。呢個就冇乜轉變呢個。今晚會翻去發脾氣㗎佢。係會啊！死咯！小蜜蜂，我對唔住啊！阿甲大小曹同你講對唔住啊！係啦，咁訪問之後咧，其實即係三個關係有冇啲咩轉變咧？其實你哋三個會 friend 咗定點樣嘅？我諗阿蕭會認得小曹啦之後。我一直都認得㗎。我諗關係有咩轉變啊？其實唔會有啲好特別大嘅轉變，因為之前做嘢嘅時候即係都係會因為小曹自己有佢自己嘅嘢做，佢女同學社嗰邊或者係咯，佢自己讀書嗰啲嘢，咁聖學會有翻聖學會自己嘅嘢做，咁不過當然大家會好多時候會我諗之後可能會有啲嘢可以夾埋一齊做啩。但會唔會即係有時傾偈嘅時候咧問多咗即係老公豬嘅？其實一定會成日見到，係因為當我哋做校對嘅時候咧，係會同小曹同埋係坐喺佢哋我哋中大 Gender Office 嗰間房嗰度嘅，咁所以會成日見到小曹。咁嗰陣時就會同佢講阿師醒嚟點啊咁啊，你睇下點啦。好好寫得好好。嗱呢個咧寫得好唔好？陣再深入再問下先。嗱咁咧咁就不如今 part 咧傾住咁多先，咁下一 part 翻嚟咧，我哋就繼續會睇下咧，梗係探訪嗰日之後嘅寫作經歷咧，阿師寫咧有幾辛苦咧，後邊阿蘇倫教導有幾逼迫咧，係啦，咁就有當事人對於篇文章又俾幾多分咧，咁樣啦，好唔好？好啦，咁就轉頭翻嚟繼續 Gay Radio HK 小說同志。唔知香港邊度有粒 post 同志小說？起點同志文學區現已開放，想投稿，將你嘅作品寄去 story@gayradio.hk 啊！
小說同志。咁歡迎大家繼續收聽第二 part 嘅小說同志啦，繼續有我記者甲，仲有阿詩 Sharon 同埋小曹啦。Hello。係啦，嗱咁就去到小曹屋企啦。咁話說你哋傾咗一晚啦，咁啊揸住咗好多材料翻屋企啦。咁究竟好大家都想知咧，究竟阿詩攞住咁多嘅材料啦，點樣炒先？係咯，其實真係一個幾漫長嘅過程嚟嘅，因為攞住錄音就差唔多2個半鐘左右啦。咁其實本身就話個篇文咧出嚟就應該用翻80%到嘅訪問資料，但係其實完全係唔想做任何取捨，即係想盡量都落晒佢咯。咁所以其實我諗 turn out 其實我都係咯，其實都跟翻幾多訪問嘅內容嘅。咁但係就主要就即係整理翻啦，因為嗰陣時即係傾嘅時候就可能未必係即係分翻好清楚。即係 free flow 啲嘢比較。係啦，咁就都係再整理翻點樣，即係用一個主題去包含翻嗰一個內容咁樣咯。係咯。其實個主題係之前已經大概係諗咗係點樣，因為係即係傾緊嘅時候已經開始 figure out 到一個嘅主題。其實傾緊嘅時候其實都出咗㗎啦，基本上個框架即係咁。當然最主要即係最大嘅篇幅就梗係講小曹同小蜜蜂佢哋之間嘅故事啦。咁其實另外一啲篇幅都會去擺翻佢同大曹之間嘅之前嗰啲又咪爭拗，即係之前點樣再和平即係平復翻嗰啲啦。咁同埋都講翻少少佢同運嗰一邊嗰啲嘢咯。咁但係主要都係希望即係可以完全咁去記錄翻，即係佢同小蜜蜂之間嘅所有故事咁樣咯。咁中間都係即係阿 Sharon 同埋阿詩一齊去傾下個點樣寫，話係完全阿詩係有個自由度自己寫。其實我係將個 MP3 劈咗俾阿詩，就叫佢自己去諗。呢個就係編輯同埋呢個寫手關係啦。係啦，其實我收翻阿詩同埋其他嘅古仔翻嚟嘅時候，我哋最主要係做俾翻，即係加翻啲大 topics， 同埋做翻一啲校對嘅工作。跟住主要係咁樣，因為都想保留翻筆者同埋係咯，保留翻筆者自己嗰個寫作個 style， 同埋保留翻即係原汁原味咁樣講翻嘅受訪者佢自己個古仔係點樣咯。所以其實我哋唔會刪改好多嘢咯，係咯。最主要都係做翻啲校對同埋加翻啲 topics 咯。咁都幾辛苦，要聽翻2個幾鐘嘅 MP3，跟住再寫翻晒出嚟。係啊，唔止聽一次，我聽咗好多次添。係咯，我好多都可能要聽好多次。加埋寫咗幾耐啊？其實中間其實都差唔多用咗1個禮拜去寫。算好快噶咯，真係。但係每一晚都好努力咁喺度做到半夜咁樣咯，因為真係要不斷咁去聽咯，就睇下揀啲咩，即係同埋啲次序啊，check 清楚有冇落錯嘢啊咁樣咯。但係個寫法咧係先寫晒要寫嘅嘢先啦，定係即係已經有個大概嗰個 plan 先至擺翻啲嘢落去，定點樣做嘅？其實本身第一步都係我係做咗個 transcript 先嘅，即係大概每一部分會落啲咩，即係有一個好 brief 嘅outline 出咗嚟先咯。咁之後就再不斷咁再重聽翻，就再執翻啲訪問嘅內容，即係完整啲咁樣。咁跟住之後再自己落翻一啲起承轉合咁樣嗰一類嘢咯。主要都係咁，因為真係都係想將個焦點即係擺翻落去受訪者即係小曹嗰度，同埋小蜜蜂佢哋講嘅每一樣嘢咯。咁交到 Sharon 手上之後咧，咁 Sharon 其實中間嘅修改多唔多咧？即係或者個中間如果係阿詩個古仔，其實修改唔多。因為佢喂阿詩嗰個真係寫得係上品嚟。咁我哋就唔使咁辛苦做好多修改，主要都係因為我哋有11個古仔啦，咁樣咁12個人上一個古仔，咁其實最主要都係要unify 翻某一啲，即係譬如 topics 方面要點樣加，同埋我諗係嗰個我哋阿小曹呢個古仔就唔使，但係其他嗰啲我諗係要做一啲功夫，就係譬如有啲位就可能因為我哋幾個人去聽嘅時候咧，咁大家嘅
對之後個錄音嘅 interpretation 會有唔同。咁可能有啲位就要問翻個受訪者關於嗰段佢嘅意思係咪咁樣啊，或者同埋有啲咁，因為我哋傾嘅時候，我哋就會叫受訪者好 free 啊，你講咧咁樣，我哋之後會執嘅有啲咁到 trans 咗出嚟之後，或者同學做咗古仔之後咧，咁就最重要係問翻有一啲嘢個受訪者會唔會想佢哋出咯？咁如果佢個受訪者即係講嘅時候，可能就大家咁舒服嘅環境就好容易咁講咗出嚟咁，但係可能出到去可能會對佢造成一啲唔係幾好嘅效果嘅時候，咁我哋就會刪咗呢啲部分咯。即係變咗呢段期間啊，小曹同埋你哋嘅溝通都會好多嘅。其實因為小曹咧就太近啦，咁我喺張台好嘢捉佢翻嚟啦，係啊，佢就喺嗰張台，咁所以咧阿師嗰個我哋對完3-4次之後，我就直接劈咗俾小曹話你自己睇一睇啦。小曹好無奈，滴緊汗啦已經見到佢。係咯，其實都想問翻小曹咧，咁其實即係今次即係受訪啦，咁同埋之前同志戀人即係港台去訪問你，其實個感覺有啲咩唔同啊？即係除咗成份嘢掟俾你睇之外，係嘅，港台佢出街啲嘢冇俾我睇嘅，同埋要。因為香港電台嗰個係錄像啦，咁所以要執正自己個樣啦。咁呢個係只係聲音之後轉做文字嘅，所以可能會舐啡啲都冇乜。咪有趣嘅就係、其實第一次嘅稿咧，我係喺中大搭車翻屋企時嘅嗰時睇嘅。咁我記得係即係自己係笑咗出嚟好多次嘅，因為有啲嘅過去事件咧，即係以為自己唔記得咗啦，但係從阿盧公主嘅口中咧，自己又記得翻當時嘅感覺，所以覺得真係好溫馨、好甜蜜啊！其實阿盧公主都有呢種感覺㗎。我翻去睇完之後咧，佢已經喺屋企啦。咁我就話我哋故仔寫好咗啦，我俾佢睇，佢即刻落嚟睇完之後，佢都好開心。因為我估係有一個文字嘅記錄啦。咁雖然即係人個記憶都會轉變啦，咁但係有個文字記錄咧，即係自己去睇翻。我估過幾年之後再睇翻，可能嘅感覺都會唔同，但係一樣會好甜蜜嘅。我想問嗰陣時港台咧做同志戀人嘅時候咧，係即係阿盧公主係完全冇接受過任何嘅，即係 off camera 嘅採訪都冇。係啊，冇啊。咁其實即係今次個感覺嚟講，即係對你嚟講，其實會唔會覺得完全啲咧？真係終於係可以即係兩個都一齊接受到嗰個訪問。我估因為個性質會有啲唔同啊，因為譬如話香港電台嗰個佢，如果佢想揾盧公主嘅話，佢真係想去上鏡啦，無論係正面好啊背面都好啦。即係打個黑影冇係啦，但係盧公主仍然都好擔心，即係佢覺得即係背面都可能有人認得出啊，或者聲音啊咁樣。但係今次因為即係大家又即係熟悉啦，即係我自己又識得譬如製作嘅朋友啊，又識到譬如李慧儀啊咁，之後信任咯，我估係一個。咁我估信任嗰個程度係會高啲嘅，而且即係後期嘅製作，即係佢哋都好尊重我估每一個嘅受訪者。咁所以佢都會睇翻究竟佢有冇即係扭曲咗、誤解咗，或者係有冇一啲嘢太過敏感而個受訪者之後想刪除嘅咁樣。咁我記得我係冇嘅，只不過係即係改咗啲名啊咁樣，即係其實保護翻老公豬咁樣，所以叫老公豬或者叫小蜜蜂咁樣。係啦，係改咗呢啲。咁所以改呢個咁，但係整體我覺得係好好嘅，成日得原汁原味嘅。同埋我諗我諗都唔記得咗小曹呢個古仔，我諗最大改動嘅其實係我哋喺佢個古仔之前加翻同志戀人呢一個節目嘅，即係關於港管局呢件事落去前面就做一個 background， 咁就俾大家知道，即係睇翻究竟之前係有發生啲咩事，咁然後就先至再落去睇呢個古仔嘅。咁其實講到尊重受訪者，其實我哋都好尊重因為其實唔少小曹我哋咁就因為太近，所以我就成份稿劈咗俾佢睇一次，究竟有冇錯，有啲咩要改咁。但係其實每個受訪者我哋寫完之後都會俾一份即將會印嘅時候會出，究竟會出啲乜嘢，嗰份稿我哋就會俾所有受訪者會自己睇一次。咁最後到佢哋決定有啲乜嘢要刪減。咁其實真係有啲受訪者係會刪咗一啲嘢，或者譬如有啲朋友佢係覺得可能會對佢有傷害，咁佢就會改名或者係改咗個時間啊、地點咁嗰啲嘢，咁就會做呢啲咁嘅改動咯。以前有冇做過類似嘅一啲呢類嘅即係報告嘅訪問啊咁樣？你只係我哋性學會，抑或係即係自己即係讀書或者係其他嘅 project 啊？
呢個係我第一次參與嘅 project，對我嚟講非常之新鮮。我諗我學到好多嘢咯，即係對，即係特別係因為除咗去跟咁多個訪問同埋即係我自己都有落筆寫一個故仔。咁我諗學得最多係後期製作，即係我哋要做嘅校對編輯嘅時候，大家傾嘅時候係要 considerate 好多嘢，即係譬如要諗到每一個受訪者嘅感受，即係對呢本書對佢哋嚟講會即係諗，即係要好 considerate 去諗好多嘢，會做啲咩效果，或者即係甚至係有啲係個內容出咗嚟，然後我哋覺得我哋係會諗埋係幫受訪者諗埋會唔會對佢有啲唔好嘅影響咁樣，然後就再問個受訪者，喂，你好似講過呢啲嘢，但係其實你覺得係咪唔係幾好啊？出咗嚟咁樣，咁嗰啲位咯，係咯。好，都主要係私隱嗰邊嘅嘢比較多啲嘅。係啊，同埋另外都學咗好多，做呢本書係非常之辛苦，原來真係做一本書咁辛苦。其實我想問下咧，最初即係你係由開始已經係有參與呢本書嗰個製作嘅係咪？其實係。係。咁我諗由幾時開始咧？由幾時開始你記唔記得？我由幾時開始揾啲同學嘅咧？上年嘅年尾啦，11、12月開始捉啲同學。同埋另外就係因為我哋呢本書其實就我哋香港社會就主辦嘅，咁就主力做嘅。咁另外就係同香港彩虹同埋非正規教育研究中心嗰邊合作做嘅。咁所以受訪者嗰邊咧就好要話 Ken 仔，即係香港彩虹嘅 Ken 仔就捉啲受訪者嚟俾我哋，同埋我哋另外都會喺網上面去揾受訪者。咁係咯，由嗰陣時開始就去揀受訪者，同埋去揾文化研究嘅同學仔俾我折磨啦，咁就去揾啲同學仔，其中一個，而家啲同學仔見到我應該會好驚㗎啦，係咯，咁就去着手真係去籌備約訪問嗰啲咯，咁就應該係上年11、12月嘅事，咁然後就做到2、3月。但係中間其實個困難在於邊度咧？即係要揾咁多嘅唔同嘅受訪者，又要去揀，又要去再去訪問。最初我諗係，其實最初反而就冇乜話困唔困難，因為都係約時間嗰啲，即係可能大家就嘅有啲問題咁。但係其實傾嘅時候真係好 smooth，每一個受訪者都好 smooth，同埋大家個感覺都好舒服啊，傾得。咁所以係好好嘅最初。咁然後去到後期就除咗追同學，不過其實我好多同學咁辛苦，因為嗰陣時係好慘㗎。開咗學㗎啦，已經有啲訪問直情開咗學之後，即係新學期嘅時候先做，所以好慘有時。咁我就追同學。咁另外後期最麻煩嘅就係校對同埋編輯嗰方面，因為好辛苦。係因為要諗，即係除咗校對就原來我冇諗過，原來可以一篇文可以有咁多錯字。然後係最好笑嘅係我哋教完咧，我哋有幾校嘅，因為。我諗我每篇文最少睇咗3至3應該唔止3次，係咯。咁另外就係編輯方面，就係要睇下邊啲故仔擺前，邊啲故仔擺後，因為每個故仔每個受訪者都即係佢哋都好獨特啊，每個故仔都係完全唔會係好獨特咯，總之。咁所以佢哋經歷全部都唔同，咁我哋就要諗究竟點樣擺先至會令到本書更加attractive， 即係更加吸引到人，同埋睇落去讀者會更加舒服咯。係咯。明白。咁其實我都想睇下，想知道咧，其實你本身係即係希望透過呢個嘅即係作品啦，其實希望可以表達到啲乜嘢嘅？其實我啱都講過，因為呢一本係我諗第一本係咁深入嘅一本男同志嘅口述歷史。咁非常之，我覺得非常之 significant 嘅，即係佢嘅出現。咁對於我哋呢一班同學仔嚟講啦，咁其實最主要我哋做嘅時候，真係聽到咁多故仔嘅時候，真係好想，真係好有個好深刻嘅感覺，就係好聽啊，同埋佢哋嘅經歷真係好感動嘅，好多都即係大家都係行過咁多困難，即係佢哋係
因為有好多受訪者其實同年齡有幾個受訪者年齡同我哋差唔多，甚至有啲係細過我哋。咁、但係佢哋經歷到咗嘅嘢係原來係咁多㗎。由於佢哋個身份而經歷咗咁多嘢。咁其實我覺得好應該做出嚟俾大家睇咯，係咯。我覺得係一樣好令人感動嘅事咯。佢哋嘅經歷係咯。阿詩咧，其實會覺得其實本書係承載咗唔單止淨係我哋訪問嘅12位訪問者啦，其實係承載住好多個人嘅故事咯。而呢12個只不過係一啲代表咁樣咯。因為其實我諗我同另一啲同學啦，即係大家都係寫呢啲故仔嘅。我諗其實我哋一直都有一個壓力㗎，因為要即係除咗 Sherwin 不斷追到我哋跑啦，咁之外啦，咁其實我諗其實大家都有一種壓力，就係究竟我哋可以點樣寫，真係完完全全咁可以表達到佢哋一直經歷過嘅嘢，然之後嚟到今日啦，終於嚟到今日啦。咁唔單止係寫緊佢哋自己嘅一啲歷史、一啲故事咯，而係寫緊嘅，我覺得係有一種代表性咯，代表住全部男同性戀者嘅一啲經歷咯。然後佢哋嘅經歷係值得俾人去同人分享啦。然之後同埋即係好似小曹頭先講翻，即係點樣叫到老公豬寫，即係可以俾到即係一啲新生代嘅男同性戀者有一啲睇法咁樣咯。係啊，我覺得呢本書係好有意義咯，作為佢嘅即係男同性戀者口述史嘅第一步咯。明白。咁但係對於你哋兩位女仔嚟講，即係對於即係同性戀者嗰個嘅觀感，其實即係做咗呢個 project 前同後有冇啲乜嘢唔同咁樣咧？會了解多咗之後，好笑其實我講樣題外話就係做呢本書寫呢本書嘅10個同學都係女同學嚟嘅，清一色女仔，係冇男同學落手寫，男同學喺後面後期做校對製作嘅時候就先會出現，10個都係女同學嚟嘅，係咯。咁講到有啲咩唔同，其實我諗係我諗因為傾偈嘅時候就非常之intimate， 大家係好，即係佢哋會講一啲佢哋平時甚至唔會同人講嘅嘢，因為佢哋即係好多時候，因為可能工作啊，佢哋工作或者屋企人、其他朋友會接受唔到嘅時候，佢哋有好多嘢都係收埋唔可以講。咁然後當做訪問嘅時候，佢哋講咗咁多嘢，然後我覺得係更加認識到成個 picture 係點樣，即係佢哋喺個社會個位置。個難處係啲乜嘢？面對住咁多嘅歧視嘅時候，佢哋係有啲乜嘢難處咯？係咯。明白。咁嗱，本書就聽你講過啦，咁就嚟緊會即係已經係攞咗印啦，係啊，附印中啦。係啦，幾時會有得睇啊？我諗聽眾都好心急想知嘅。我諗4月中應該會可以出到嚟嘅。咁之後我哋性學會同彩虹同非正規應該會搞一個發佈會，咁係咯，就會可能會請一啲教授嚟到講一講，同埋會應該會請同學出現嘅，出現咁啊登場啦，係啦。咁但係譬如話一般聽眾可以點樣攞到本書咧？係喺邊度係啦 release 嘅咧？其實我哋仲諗緊會喺邊度派，因為我哋係有3000本，咁即係免費派發咁樣嘅。係啊，免費派發嘅。咁有啲會擺喺彩虹嗰邊，咁同埋應該會唔知可唔可以擺喺圖書館。咁我哋就睇下揾緊聖會主席 Jolie 而家揾緊途徑，即係可唔可以擺入圖書館同埋學校咯。會派俾學校，係啦。好啊 ，OK。咁嗱，最後我諗俾多1分鐘你哋3位啦，睇下 sell 下本書啦。我幾難你。其實咧，真係一本好書。唔係因為我覺得係咯，啱啱阿詩，我真係覺得佢講得好啱，係承載咗好多你哋係唔會睇得到嘅一啲古仔嘅平時。喺一個咁嘅社會入面咧，係好多層面其實係遮住咗嘅。咁我諗作為一個即係男同志呢個身份，佢哋經歷過啲乜嘢，面對過啲乜嘢，唔係淨係佢哋嘅事。點解佢哋會面對呢一啲嘢，或者點解佢哋經歷呢啲嘢係成個社會造成？所以我覺得會更加認識到究竟
大家個位置會係點樣，同埋當你了解到，即係我聽過咁多訪問，睇過咁多同學嘅故仔寫出嚟嘅故仔之後咧，更加會明白到原來大家係一樣㗎，係咯。阿詩咧有補充？我諗其實本書真係好值得睇啦。咁因為其實即係我講翻，即係其實我一路都識 OK 多同性戀者，但係其實即係我以為我好明白佢哋啦，因為我係好接受嘅其實。咁但係其實原來係睇翻，即係我又有偷睇過其他同學仔寫啲文咁樣啦。即係其實睇翻原來係，即係我一路企喺呢個位，我覺得我好支持佢哋。但係有好多時候根本我係睇唔到佢哋面對嘅嘢咯。咁我覺得其他古仔啊，咁包括小曹佢講過嗰啲啦，咁其實都係可以，即係藉住呢啲古仔，我哋係可以再從佢哋嘅視點再睇多一啲嘢咯。咁係幾難得㗎咯。明嘅。小曹咧有冇補充啊？我估除咗係記載12個男同志之外，我估都有一班即係製作同學嘅心血嚟嘅，有血有肉嘅。但係我覺得，因為其實我譬如有時返學啊，咁每一次差唔多每個禮拜都會見到幾晚咧，佢哋會喺度即係做到通宵達旦嘅。咁即係可想而知嗰個嚴謹度係即係好高嘅。咁所以我估咧，其實係香港其中一個即係我估其中一個好堅實嘅學術作品嚟嘅。咁所以即係我都好期待睇下其他。係啦，我都係。係啦，咁希望呢本《情場同志》可以順利印出嚟，跟住咧就大家嘅聽眾啦，或者係世界即係社會各界都可以即係感受到呢本書入邊嘅即係男同志一個即係人生啊一啲嘅體驗咁樣咯，好唔好啊？咁樣就不如都同聽眾講聲拜拜啦，好唔好啊？拜拜。